當然有啦，因為其實我有私心嘅，就係想將我自己想見到、想睇到嘅真跡就帶嚟香港同大家分享。我覺得呢個係每一年我哋 The French Way， 譬如我同 Xavier 會去 brainstorm 希望可以帶到啲咩 artist 啊、咩音樂家嚟啊，咁呢個係我仍然都喺度努力。咁今次我覺得好開心就係 B&F 嘅黑白相展覽，呢個係好多年前我已經喺度講緊嘅啦，咁所以能夠見到佢真係係咯，真係成真咗嘅時候就好開心。我行程最深刻嘅就係同阿扎哈個女性嘅指揮家一齊對話。其實佢已經有一個夢想、一個理想，就係想成為一個指揮家。而喺當其時喺音樂呢個界別裏邊，個個都話係冇可能嘅。一，佢係一個女性；二，佢係一個新移民；三就係冇咯。但係佢都冇放棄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係最感動我一次。